生活就係自己個，係嘛？人你嫁得幾好呢？就係你自己嘅本事，自己過得幾好就係我自己嘅本事。多謝晒阿風鈴，我好耐都冇上羅定，唔係啊，我上一段時間我老豆生日我翻咗羅定嘅，我老豆生日翻咗羅定。點解唔擺攤啊？阿艷陽高照，我老公都嗱，我俾你哋睇睇我老公吓。你話我點解冇擺攤？又滿足下你哋嘅好奇心啊！阿風鈴嗱，多謝晒吓。嗱，總裁擺攤，我屋企嘅隻總裁曾成佬啊！你哋話我唔擺攤，我有咁多雞鴨服侍啊，老細。好多雞鴨實服侍，我冇擺曾成佬買啊！我冇擺攤食乜嘢咯？我想問問你哋，我食乜嘢咯？吹西北風啊！佢嗰啲天跌落嚟噶嘛？多謝晒啊，風鈴啊！祝你嘅生活越來越好吓，祝大家嘅生活都越來越好啊！嗱，佢今朝早出咗去擺攤嘅。冇使講，係蝕咗租金翻嚟個，一路咁樣冇停過，落雨冇停過啊！我老公唔錯啊，以前係靚仔嚟嘅，真嘅，以前好鬼死靚仔噶，而家佢上咗呢啲咁嘅年紀咧，佢肯定都會有變化噶，係咪先？你睇我哋啲80後好中意靚仔個，我以前就貪佢靚仔。真嘅我以前係好貪個靚仔個。係啊，呢度我屋企嚟噶，嗱，俾你哋望一望我屋企啊。嗱，我老公而家就係靚仔嘅老豆啊，係啊，靚仔嘅老豆啊，要佢今日來到呢度，有時間過佛山玩，多謝晒你吓。係啊，嗱。呢度係我屋企嚟個，唉，冇裝修，而家我努力搵錢裝修啊！你知唔知啊？呢度呢間屋我同曾成佬2個人奮鬥噶，冇係啊，向有傳加翻你個屎忽嘛，冇係。你上咗呢啲咁嘅年紀，肯定會老噶啦。你以為我食防腐劑噶嘛？我食防腐劑，我同我兩公婆食防腐劑冇識老噶。你啲人真係搞笑咯。你識得個羅定女嫁二龍係咪啊？我話你聽，曾成佬咧就成日都叫我，因為我以前咧我識咗佢冇幾耐嗰陣時啊，曾成佬成日都叫我介紹啲同學俾佢啲朋友識冇開檔唔識交租個，廣州係我老豆噶，冇識交租個。我哋擺地攤冇識交租噶吓。係啊，風鈴，你係點個關注啊？你哋咪點關注，點個關注咯。頭頂呢度啊，我都未見過擺攤冇識交租個，做走鬼就冇識交租。喺市場擺攤我都未見過話冇識交租個。直播間有冇擺攤㗎？你哋擺攤要唔要交租啊？我想問問你哋啊！你哋真係搞笑咯，蝕租金啊！你唔擺都要交錢個，租金、油費、車費都蝕閪埋啊！你以為真係搞笑冇識交租？要交租㗎。如果唔係落雨嘅話，我老公邊度有咁早收工啊？平時間嗱，睇到我後邊係咪好大雨啊？平時間曾成佬早上唔喺度嘅，晏晝先喺度個。晏晝就得我自己一個人，同我啲雞鴨，同你哋吹水。曾成佬今日喺度咧，就冇講陳年舊事啦，千祈唔好講我同佢個嘢啊，知唔知啊？
多謝晒風鈴。啊，我何仙姑對面要坐船過來㗎，坐船過來我哋呢邊啊。啊，阿753擺攤冇識交租個。啊，你哋開玩笑個，廣州我老豆個。